有幾個問題一定要問嘅就係、每年一度Mirror 嘅見面嘅活動啦，其實依家你都可以望下大家，我諗唔係有咁多嘅機會係真係好 official 咁樣有一個 party， 全場都係 Hello。見到佢哋即係一年一度呢啲恆常嘅活動，真係變成一個現實啦。咁啊喺晒度啦，大家出現晒，會唔會有啲説話係啊好想同我哋講咁樣㗎？好想多謝大家咯，因為有陣時咧，而家會睇到大家話啊，原來我已經出咗道幾多年咁樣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唔係好覺嘅，即係仲好似係啱啱一開始出道，即係有好多想完成嘅嘢，亦都好多嘢想做，亦都係會時刻感激大家我一路睇住我、陪住我去做一啲我想做嘅嘢，因為我覺得咁我中意做音樂啦。咁但係其實如果做音樂啊、寫歌啊、唱歌冇聽眾嘅話，其實係我自己覺得冇乜意義。即係我依然都可以照繼續中意做嘅，即係可能係即係呢個平行時空，可能係一個冇人聽嘅角落，我都係做緊音樂。咁但係我嘅音樂我就會覺得有咗大家去聽，就賦予咗一種意義俾我啲歌，俾我一路做緊嘅嘢咁樣，所以係好多謝大家。你講到平行時空咧，即係要相信吸引力法則，就係我諗陳卓賢喺邊一個時空咧，係多唔多觀眾聽都係時間嘅問題，因為係值得被欣賞、被發現嘅人係總會俾人發現。可能都係大家係同一班人啦，第二會唔會都係你哋啊？有冇信心都係你哋啊？最緊要嘅時空，應該要對另外一啲時空嘅自己都有信心，應該係